好開心，今日咧有呢份新禮物啦！好多謝 New Century 公司啦，俾我有份參與成個過程啊，我覺得好被尊重，好開心。呢隻碟咧係一個限量版嘅雙色潑墨嘅彩膠嚟嘅，咁個碟名咧就叫做純粹如初啦。咁呢個名咧都係我自己改，咁多謝公司有採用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啦，有兩個少女。呢位呢就係 Winnie 黃惠妮小姐啦。嗰陣時我哋好細個就出道前嘅，咁就得到韋賢先生嘅賞識啦，就寫咗一首歌《看海的日子》俾我哋，參加咗一個亞太流行曲創作大賽。今次難得呢，收錄呢首歌呢，係一個非常意外嘅驚喜。好啦，睇下裏邊啦。我覺得呢張相呢，我係好中意嘅。咁已經係80年代尾影嘅相嚟㗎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係有 number 㗎，0112。先睇彩碟啦，大家鍾唔鍾意呢個顏色啊？覺得好靚。裏邊咧應該仲有一個係歌詞嘅。其實今次唔止咁喎，仲有呢一個 CD 喎。哇！呢個真係值得我自己收藏啊！唔知啲 fans 鍾唔鍾意呢？好啦，呢個禮物咧令到我今日好開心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